啊，各位。嚟到我哋嘅見車就上3。咁我哋2咧個結束係一個嘅我哋依家係結束咧，即係上一次集結束，你哋應該都記得㗎啦。海德苑。海德苑呢度，海德苑係啦。咁我哋咧係呢個係最長一次啊，因為咧我6點鐘就起咗身，5點半起咗身。係啊，我6點半咧，唔知點解突然間自然醒，跟住發現咧我可能遲到啦，跟住即刻起身。不過依家咧我哋就喺呢個位置啦，咁樣同之前嘅目的一模一樣，係荃灣區。好啦，咁都係同樣嘅咩啦，介紹多一次嘅規則。咁咧每架車10個站啦。即係你到總站，除咗總站，你搭咗架車去總站之後，你喺個總站落咗車，你唔可以再搭翻嗰架車，除非個總站得一架車。而我哋嘅材料咧係源自於快樂每一天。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一開始就嚟到702啊，702上車。上車。哎呀，我個八達通咧，用呢條上車。你行過去啦。一開始就嚟到702。我個八達通喺個件箱。往右一成方向。往右一成方向嘅702。往右一成方向。拍卡。上車。好耐冇搭過呢一架巴士。呢架702係好多人嘅，頭位，OK。上到第一班啦。各位，我哋而家係喺呢個海德苑嘅新皇道，咁我哋會喺14個站落車。咁我第14個站，而係石硤尾站窩仔街。睇下嗰度有咩？睇下嗰度有啲咩先㗎？有啲往黃大仙啦。之後仲會有一個104堅尼地城。係啊，大部分都係留喺九龍嘅，咁都係好嘅。但係咧，易啲咧，去翻我哋之前嘅集安村。希望就唔會搭到易啲啦，15分鐘。之後可能真係啱啱好搭到喎。之後咧，我哋而家最大希望就係104，寄託喺佢身上。104，我哋一定要搭到。一定要搭到啊！求下你啊，上帝，呢個好運俾我啊！唔係咧，我會殺咗你嘅上帝。咁我哋依家喺西九龍嘅同時咧，就啱啱踏入8點，依家8點01分㗎。係啊。我哋睇下到咗咧要幾多分鐘。然後你睇下我哋對面嗰架巴士702同埋隔離嗰架熱狗巴士，一睇就知道好有歷史㗎啦。新嘅。係啊，新嘅。係新嘅熱狗巴士。係啊，熱狗巴士回歸啊！我想炸咗佢啊！從來未見過我。咁我放粒黐死佢炸爆。哇！咁咧，我哋呢個 IT 大使咧整緊幾時食早餐係啦。好啦，而家由我神聖呢隻手嚟開始撳。睇下我哋幾點食早餐？9點、10點定係11點？9點、10點定11點？黐線！11點啊！11點啊！黐線！11點要多成2個鐘先可以食啊！係啊，要搭多2個鐘頭車啊！2個鐘。咁就會血糖過低之後暈低。唔會。11點即係咁我哋食完早餐，咁我哋喺個餐廳再轉埋下午幾點食。OK。我哋依家咧就到咗石硤尾窩仔街站。係啊。我哋後面咧就係中華基督教會深愛堂，唔知咩字，中華基督教會深愛堂幼稚園。之後我哋而家又分別呢幾架巴士啦，702我哋唔會再搭噶啦。係啊。咁2D、6D、6E、同埋104。咁我哋希望一定會搭到104啦，104就會過返港島，
唔係嘅話，咁就要揈翻去新界㗎啦。係啊，呢一個站嘅104咧，佢唔係去佢係去翻堅尼地城。係啊，係去堅尼地城，我睇錯啦。咁我哋就睇下邊班車嚟先啦。咁我哋等車嘅同時，順便唱一首好難聽嘅歌啦。啦手機有擺的手，你那裡就俾啲歌就好分啲歌就手，但啲歌就等一等，我都唱上我把全交到把全交，得啦，你得笑啦，就得啦，手機可以你那裡就俾啲歌就俾啲唱啊。不啲歌就快全交，就把全交，我把全交都就啱冇氣啊！睇下幾有趣，亂抌垃圾啊！快啲捉啦，3000啊！等緊嘅時候，做乜見到蜜雪冰城嚇？喺度？邊個品得咁差？嚇，掉個蜜雪冰城喺度。同埋呢邊都唔應該會有蜜雪冰城。好啦，各位，我哋嘅6號 D 嚟啦。其實咧6D 係咧喺巴士上面飲啊，因為最近嘅蜜雪冰城都喺旺角。6D，咁我哋而家上車啦。好啦，各位，我哋嘅6D 嚟啦。第10個站咧，就係黃中文中學喺新蒲崗嗰邊嘅。係啦，咁我哋新蒲崗搭到架黃大仙咧，之後再轉去荃灣咧，係得嘅，係可以去到荃灣區嘅。咁我哋挑戰咗成功。我哋大概12分鐘就到嗰個嚟賣廣告嚟，呢個麥風。我唔想賣廣告。我要工商啊！我要俾人贊助。不過咧，我哋依家呢度咧就有10號啦，11、21、61X，希望達到61X啦，因為咧荃灣應該有個站可以落車。106、106P、11、111P。不過總之大部分都係。同埋3X 中港碼頭係好唔有氣嘅。中港碼頭佢係又出翻去嘅。之後有幾架車去觀塘啦、牛頭角啦、中環港澳碼頭啦。都有一架嚟 E23 機場，我去機場阿驚耶！我唔想好似上一次。我去機場阿驚嚟。仲有啊E23A 機場阿驚，我要。我唔想呢條片應該會係20幾分鐘到30幾分鐘，因為我哋係要拍晒全日。我哋今日係拍足10場。係啊，咁我哋係要拍全日嘅。就咁多啦。大家咁樣，我哋依家落咗車啊！咁樣依家睇到前面咧，應該都仲未有車嘅。係啊，空白一片咁咧，我哋呢度應該就有我哋依家呢度有我睇下先，等一陣。有106啦、106P 啦、10號啦、21啦，其實都係啱先嗰啲嘅啫，都冇咩其他。係啊，冇咩特別，最特別嘅話應該係你106啦，又想。唔係，呢個就係嗰個黃仲明嘅中學。之後咧有架車衝緊過嚟。睇下佢停唔停先。61X 啊！而家紅帽啊，佢嘅師生翻咗啊，佢差咗條眼佢走㗎。係啊，咁我又賺唔到㗎，拜拜師生。拜拜，耶，拜拜。好。咁我哋依家呢度咧有60N、60X、61A、61N、61S、62S、29S、260C、263A、263B、263C。係啊。960B、961同埋 N260。係啊，咁就係咁啦。咁我哋61X 往屯門中心，而家已經到達啦。咁我哋而家就上車。我哋上車。最好就係最好嗰架。好有機會成功啊！你想上車？想上車。車後。睇嚟上帝真係好鍾意我哋啊！係
係啊，屯門筆架山下一站直接去到屯門轉車站，佢唔停荃灣㗎。屯門公路轉車站，我哋要到新界啦。我頂！嚟睇下有啲咩車轉。有啲咩車轉？都應該冇咩車。Please。60N 屯門站。哇！我好開心啊！全部去晒屯門，我好開心啊！上帝好唔在意我。我真係要撳低我手機先。救命黐線！你睇下，我真係好開心。全部都係返屯門。一係就洪水橋，總之就係屯門區噶啦。整架洪水橋係唔錯啦。洪水橋就補救機會入到屯門，多謝你。都係嘅，不過反正應該都唔得噶啦。咦？做咩有個咩全英咁多英文字母嘅呢個巴士路線 SP5B 成啦。哇！仲有一個去咗邊？等一陣再揾翻嚟。仲有一個好奇怪嘅，好似係應該全部巴士路線入面唯一一個有 G 字嘅巴士路線。屯門龍門居。救命啊！冇啦。我哋應該要輸啊！應該都係唔會成功啊！前面有個 X 42C 喎，打睇下，有啲蒙蒙地。X 42C。哇！咁我哋去到再錄俾大家睇啦。係啊。喂，大家嗰個隔離嗰度嗰個哥哥咧，佢係睇緊嗰個咩正義女神啊？係啊。佢睇住正義女神喺度搭巴士，啱偷睇到佢手機。呢架車我哋係最有可能成功嘅，因為呢架車咧係有車去荃灣㗎。咁我哋睇下佢第10個站係咩站先？喂，唔係啊嘛，嚟到獅子山都唔俾我睇個獅子頭，淨係俾我睇個山腳，就唔俾我睇個獅子頭。咦？依家黃大仙都冇得睇。喂，佢呢度咪就寫住咧有2個轉車站，之後佢哋停咗一個喎。佢停咗一個之後，依家話下一站係風景園，就係唔知道點解咯。Oh my god！就係唔知點解會咁。即係我哋依家係 miss 咗一個站，所以我哋到屯門再落車。咁我哋 miss 咗一個站啦，咁我哋依架車會搭多一個站，咁我哋下一程車會搭9個站。啱先仲要經過咗屋企嘅青山。整翻個平衡出嚟，咁我哋下一程車會搭9個站嘅啫。OK。咁我哋睇下咧，依家邊一架車嚟到先啊？係啊，又前面仲有幾架車好似。我去睇下有啲咩車先。前面仲有幾架車？有個 B3啦，E33，A33S。一架。L33，NA33同埋 N3。呢度一架去深圳灣口岸，2架去一架去屯門，一架去天水圍。去天水圍同埋屯門嗰2架都係 E 車。後面 E33。E33。好彩，佢唔係去屯門。E33佢去屯門，咁我哋準備上車。準備上車。E33邊度上車啊？黐線。E33邊度上車啊？等佢紅綠燈。E33。啊。OK， 咁我就上車。第10個站，咁就唔第9個站啦，係啦，個站 miss 咗啦。第9個站。E33。我要睇你賣廣告，做乜手機有鎖咗？依家係 E33，我呢個27，應該第日。冇嘢，直接去到。直踩屯門中心。直接去到屯門市中心。
直踩。咁我哋由屯門中心總站見啦，各位觀眾。記住睇到最後啦 ，like 個 video 啦，記住之後 send 俾你各位朋友啊、同事啊咩都好，因為我哋呢個係抽空全日嚟嘅。之後我哋聽日會有一個非常瘋狂嘅一個計劃，係啦。咁你哋咧唔想錯過咧，咁就記住 subscribe 啦，記得啦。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屯門市中心。我而家到屯門市中心啦。咁咧我哋有呢幾架車啦。咁我哋會企喺前面睇下邊架車開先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而家過咗前面先，唔好嘥時間啦。嚇邊架車開我都唔知啊！即係前面有暫停服務㗎啦。咁我哋唔搭得暫停服務嗰啲車啦嚇。我哋呢度係終點站嚟嘅，所以有可能有少少係啦，同埋你啱搭嗰架61X 啦嚇。同埋我哋就唔會搭翻個 E33嘅，因為我哋唔會搭兩程。哎呀，61X 都喺度。其實我哋啱先我哋可以直接坐到嚟呢度，不過都係規矩。62P 上緊人啊！咁我哋而家就上去62P。我哋落車就已經見到啦。咁依家去鯉魚門村。係喎。哇！成9個4啊，嗰度正常嘅，去到鯉魚門村。我哋我啱聽到車長好似講呢架車係最後一架九巴入嘅車啊。反正我哋依家咧就係搭10個站之後落車。係啦，咁我哋而家睇下10個站係咩先。我哋啱啱好似聽到車長講呢架車好似係最後嘅一班車。係尾班車，確實尾班車。咁我哋而家第10個站。新蒲崗四美街。使唔使咁啊？又翻去新蒲崗？唔好咁啦。做乜又翻新蒲崗啊？翻到嚟講應該係一件好事嚟嘅。應該荃灣係新界啊。新蒲崗慢慢嚟，搭過106，過咗海再去機場。我哋可能去到就食啲嘢咯。係啊，拜拜。我哋依家咧已經翻嚟呢度啦，不過依然係睇唔到獅子山上面嘅獅子。所以個嚴重話呢個上大係咪針對我哋啦？之後我哋見車就上荃灣兜翻嚟呢度。我哋而家係經過咗荃灣2次啦，我哋個目的係荃灣啊。而我哋而家係好幸運啦，呢班係尾班車嚟嘅。係啊，依家62P，我哋下一站就落車噶啦。而家我哋就落咗車啦，咁咧42先係上緊客嘅。唔係，佢已經走咗。走咗42先落咗車就走咗。91M 係咪要停車啊？91M 寶林。我寶林。呢個係毫無剪輯㗎。我哋而家上咗車。呢個車友好人啊，等埋我哋上車。坐車頭有個車頭。呢個車長好人。我哋睇下第10。呢個車長10分嘅好人啊。睇下第10。佢啱啱等埋我哋。咁我而家會睇第10個站。10個站係山上面嘅白石窩。嗰度有嘅嘢全部都係西貢嘅。全部西貢啊！我目的係西貢。我哋啱先嗰架巴士都仲喺度。因為佢哋全部都係西62P，仲喺度。全部去西貢。我咧唔係要去西貢㗎，我哋係要去荃灣啊！我哋要去荃灣㗎。各位，我哋啱啱睇咗咧，係啊，咁我哋唔上山，好危險。好危險啊！特別係因為依家多霧啊，同埋咧落雨，所以我哋就喺可能利行樓嗰度落車。喺邊度落？順利村利行樓嘅應該我哋。不如喺依個站落。唔好。
我哋去到上山之前嗰一個站落車。唔係利行路，應該係順利消防局。咁我哋就喺嗰度落車。係啊，太多霧同埋太危險。但大部分車都係上山嘅喎。冇，佢哋唔上山，嗰度啲車唔上山。我記得。我查下啲車係咪上山嘅咧？冇啊，就得91啊、92嗰啲係上山嘅啫。OK。佢最少都係去到坑口。坑口。就咁啦。喺順利消防局落車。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嘅順利消防局。之後後面有一班車，唔知係咩車嚟嘅，我都唔知咩車，你唔好問我咩車啊。我唔知啊，反正佢就已經閂咗門要走啊。佢哋閂咗門要走啊，所以我哋再等下一班車咯。你話嗰架車係92嚟啊，上咗西貢都冇好處啊，好危險啊！係啊，大霧啊！所以呢個站所有上西貢最多到坑口去西貢嘅車唔去，除咗係坑口嘅。咁我哋依家前面有個暫停服務嘅巴士。係啊，你都知道呢個好似杏花村打風嗰陣時咁樣。好大風啊！杏花村咁啦，呢個好似嗱，聽落個吹有一個咁靚仔嘅髮型舞啫。有個，我哋又去新蒲崗啦，29M 新蒲崗。呢度排隊。喂，咪擦29M 排隊啊！我梗係知啦，我29M 新蒲崗翻去新蒲崗啊，各位。呢度上車，又翻新蒲崗。係啊，又要翻新蒲崗啊，各位。呢個係咩啊？兜圈嘅啫喎。兜圈。呢個兜圈嘅啫喎。咩事啊？係咪而家上咗？咁我哋睇下第10個站係邊？呢個係完全冇好處，因為全部兜圈圈，搞死自己挑戰。今日我哋係狂咁樣去新蒲崗。好，極似快龍每一天咁樣，即係個斜路上落，之後我哋又係咁樣上落，死都揾唔到出路。我哋係牛池灣轉車站聖若瑟小學。我哋咧就我哋而家落咗車之後而家落緊雨啊！哇！爽啊！有淋雨10分嘅爽啊！我哋聖若瑟小學咁樣，我哋咧依家咧就行上去彩雲村上面嗰度嗰個商場去食嘢，食個早餐。依家已經準備11點啦，行到去應該11點10分。係啊。我嘅早餐。咁咧，我哋就啱啱食完嘢啦，行緊去嗰個我哋啱啱搭完車嘅巴士總站，唔係巴士站啫。然後咧，又我哋已經喺個斜，即係我哋隔離個斜路已經係兜咗成3-4次。即係我哋依家喺個天橋上面行緊翻我哋啱先聖若瑟小學嗰個巴士站咁樣，依家大概5分鐘到，跟住我哋就繼續我哋嘅見車就上山。同埋我哋係啱啱先食早餐，而家已經差唔多12點啦。係啊，而家已經係11點55分。係啦。生活作息未見車就想打斷啦。而我哋聽日會有行晒成條屯馬線啦。我哋聽日會行晒成條屯馬線，你哋都睇下。如果佢出咗呢條片嘅時候，應該嗰條片都出埋㗎啦。係會出咗屯馬線會出咗 Part 1先嘅。係。屯馬線會出咗 Part 1之後再出 Part 2。或者呢條見車遊相片出咗之後行晒成條屯馬線會一齊出Part 1。係啊。我哋依家都準備行到㗎啦。係啊。然後而家個天咧落好大嘅雨，都唔算大嘅，即係同啱先嘅比較係大咗都可能30% 嘅雨咯。佢唔係好大，但係佢落得好密，但係我哋又唔想開遮啦，因為如果開遮嘅話，上巴士又唔方便。
係，同埋我依家都開始覺得熱，所以我就已經除咗褸㗎啦。好彩呢件衫係防水嘅啫。好彩。我呢件衫係防水嘅，好彩。咁我哋依家入 lift 落去。係啦，落去巴士站。好啦，啱啱我有架車入去邊啊？啱啱好入有啲。好啦，咗 lift 啦，我哋而家。我哋坐喺 lift 入邊。咁陣間嗰啲巴士咧，大部分咧都係上翻去順利村嗰邊嘅，所以咧我哋咧應該又要上咗去再落翻嚟第二次。係啊，嘥錢。嘥錢。啊！有滴雨啦，有滴水滴咗喺我咪上面啊！又落雨啦，又落雨啦，又落雨啊！落雨。我頭都已經濕晒啦。我都已經。我黐線。其實我哋而家已經算好彩啊，因為佢落雨冇風啊。而依家我哋前面就已經係巴士站㗎啦。係啊，準備行到我哋而家隔離呢邊咧就係彩雲聖約瑟小學。係啊。咁我哋會喺個巴士站嗰度啦。依家有95米度，不過佢唔停呢個站嘅。係啊。哇！好大雨，好大雨啊！亦都有606，不過佢都係唔停呢個站。係啊。606佢同我嘅總站好近。係。亦都有42，不過佢係咦？好似停呢個站喎，係咪？而家應該有架42喺度。佢停唔停㗎？哦，佢停呢個站啊！42。慢行啦，咪等間棘到咧，碌落山㗎，呢個斜坡嚟㗎。我哋行到後面有2架車，42應該係最後面嗰架。嚇，42。哇！係啊，42喺前面95啦。你成部我哋依家咧成部手機咧都係雨滴嚟㗎。係啊。我哋依家42。我哋好幸運咁樣上到車啊！終於。我哋好幸運咁樣上咗一架42嘅車。成身濕晒。係啊，冇錯。哦，你睇下，我哋而家個天咧，我哋呢個天呢度咧係極灰，之後呢個後玻璃係極多又極灰，感覺等間就會落大雨。係啊。我依家係成身濕晒啊！唔知你哋睇唔睇到我手上面嗰啲水係濕晒。冇辦法，就我哋復活節假一嚟之後，今日就係落雨。即係咧，我哋仲翻緊學嘅時候咧，仲未落雨啦。而家一到復活節假，日日落雨。係啊，不過我哋都照拍。係啊，為咗觀眾開心。Because we are crazy. Yes。我哋而家到咗順利落車。係啊，順利落車啊！哇，又落雨又落雨。而家呢度咧就有619啊、29M啊嗰啲電車，係咪嗰啲車啦？係啊。我哋以前搭過啦，順時幾站都搭過。仲有利葉樓嘅車，有27嗰啲。係啦。開邊架車開先啦？我哋而家哇！我睇下邊一個。揾個瓦遮頭嘅地方先。我哋就喺嗰個空隙嗰度等下咯。雖然冇得，雖然都係要淋雨。使唔使而家從個門口跑過去 Speed1？有29M、619同埋。我踩到水凼啊！依家腳差啲濕晒。利葉樓啊！依家最快嚟到嘅車都喺利葉樓嗰度咋。而家我哋都係同一個站嚟嘅，只不過站名唔一樣。係啊，咁我哋就睇下聽天由命啊！白鴿，白鴿，佢撇你啊！唔好行住，你翻返嚟先，
而家嚟緊架車係14H， 咁我而家跑緊過去。1個鐘一班車嘅喎。OK， 咁佢係得1個鐘一班車，咁我哋而家跑過去。14H 呢班車。唔該晒車長。唔該，唔該。OK， 我哋而家上咗呢架車啦。呢架車係1個鐘得一班嘅咋。由呢架車仲係12.8米。Oh my god！ 呢架車係12.8米嚟嘅，所以個車身好長。呢個係1個鐘一班車啦。咁啱先我跑過去嘅時候咧，我呢啲眼睛咧係突然間有滴雨咧，直接滴落嚟，超痛。係啊，我睇下呢個第10個站係咩事。今次我哋喺利業樓上車，依家呢個係21站，我哋去藍田站落車。藍田，即係接近港鐵嗰度，即係接近港鐵個藍田站。簡單嚟講，我哋係唔會去到荃灣嘅。係啊，最近我哋有咩車呢？全部都係，大部分都係去藍田。除咗619之外啦嚇，藍田廣田村啊，全部都去藍田嗰啲地方啦。除咗606啦、過海啦，之後其他都去油塘啊，之後超多車係過海㗎，係好多車都係過海。係啊，希望唔會過到海啦。我而家比較希望過海啦。因為如果過海再翻嚟九龍咧，去荃灣咧，即係會比較大機率。而家你嘅機率係根本就0%。我唔係幾熟悉港島，所以我都唔係幾知道。我熟悉，你熟悉，咁你應該都知道啦。咁我哋而家嚟到藍田站啦。而家嚟到藍田站咁啦，我哋睇到第一個上車嘅，我哋就即刻上，因為呢個地方真係太大啦。係啊。係啊，咁依家應該42C啊，42C，走上車。42C 上緊客。咦？唔係喎，佢突然間開咗。咩？而家我哋係呢個巴士總站太大啦，完全唔知邊個 taxi。唔係啊，唔係42C啊。我哋應該唔係42C。睇到嘅第一班車，我哋就即刻上。係。哇！倒後啊，個42C 倒後。我睇到咧，應該就係第一班車咧，就會係89D。671。都會走啊！89D 開門先㗎。走啊！89D 開門啦！89D。呢架車未上得，呢架車89D。睇嚟我哋應該係搭89D。係啊，前往烏溪沙站。係啊，呢個超難睇邊一架車開先。係我哋而家89D 上人。係啊，前往烏溪沙站。往烏溪沙。玩到上烏溪沙。陣間再睇下第10個站係咩。唔好同我講係即係山上面嗰啲巴士站啦。係啊。89D。唉，完全唔知點解會搭到呢架車。第10個站係食啦。係，你換轉我。牛池灣轉車站紅樂樓，做乜成日都逗留喺牛池灣啊？牛池灣新蒲崗，次次都係呢個。
其實我哋並不喜歡。同埋嗰度咧係超多巴士上新界嘅，因為有大老山隧道。係啊，呢度幾多巴士？係我哋要上去新界。嗰度應該我冇記錯，嗰度應該有幾架城巴。有幾多城巴？係。我應該冇記錯。大概係真係差唔多，全部咧都係。喺荃灣有荃灣㗎。有荃灣，有機會。但係好多去荃灣㗎。哦，好多荃灣西站。OK，有機。下邊度呢啲70幾嗰啲，全部去大埔啊、大圍啊，就希望上唔到嗰個新界啦。希望直接去荃灣嘅嗰一邊嘅新界，就唔好上大埔咯。同埋唔好上中環嗰個碼頭。係啊，就咁多啊。各位，我哋啱啱睇咗290A， 3分鐘之後到達。3分鐘，我哋都差唔多到達。佢等到290。都話車去荃灣嘅，有機會挑戰極速。車長頭係最後嘅寄託就係車長。有紅綠燈啊！過唔到個紅綠燈啊！好大機率會 miss 咗班290A。呢架89D 係我哋嘅最後嘅希望。可能 A 到我哋呢兩架車就我哋最後希望。求下你啊，詳細。依家我見到嘅每一班車，即係依家我喺馬路嗰度見到每一班車咧，我都係超驚係290A 行經過。係啊，而家290A仲有1分鐘啫。290A剩低1分鐘啦，1分鐘。No！ 有機會。只要車長行快啲就有機會。哎呀，我求下你啦！我嘅290A啊！我要嘅290A 去荃灣啊 ！I need this 啊！車長而家開得好快。有機！一定要跑上一條。佢 no， 你走咗啊！失敗。290A 走咗。290A 走咗。我哋最後希望走咗。仲有架290，但係佢係10應該幾分鐘。 10幾分鐘。冇可能呢個站咧係10幾分鐘。後面有班車。有車啊！83X 沙田水泉澳，佢唔開門喎。290A 啊！你做乜要離開我哋？點解啊？83X 好似唔停喎。夠啦！290X 啊！荃灣西啊！我哋嘅最後希望係荃灣西。荃灣西，上車！290X， 唔該晒車長。290X 上咗㗎。290X。290A 拋棄我哋290A 拋棄我哋，但我哋上咗架290X， 呢架車去荃灣西，睇第10個站。第10個站係荃灣咯。290A， 最後我哋嘅救世主係89D 啦，同埋喺呢架嘅290X， 呢個係我哋救世主嚟嘅。如果嗰陣時個藍田總站咧，隔 89D 如果唔開咧，咁我哋又去唔到荃灣嘅。好開心啊！我眼淚都飆出嚟。最緊張個升中啊！最緊張個
勝中求實，一定呢個挑戰。終於經過三個，今日係星期四，之後星期過咗咁多次，終於有一次成功。經過3日，今日係全日，終於成功。What can I say? What can I say? 90X 為我哋開咗呢個嘅勝利嘅大門，成功嘅大門，荃灣嘅大河路。感謝大家一直咧陪住我哋過呢一個嘅勝利，同埋一直嘅堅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拜拜。